好，我叫 Jacob。今日呢，我要教大家做一個公式，叫做螺旋丸嘅公式。跟住你哋以後遇到呢個情況，就係咁樣嘅輪塊啦，咁樣呢度同埋呢度係咁樣嘅一個情況嘅話呢，你就可以話如果你係完成嘅嗰面放喺後面嘅話，你隨便你嗰個左手向右轉一個，跟住形成咁樣一邊好嘅一邊，跟住咁樣嘅一邊，要咁樣對住自己，跟住做嘅話就會好好多。最後再撥返嚟，跟住呢個公式慢放嘅話係咁樣嘅。快嘅話係咁嘅，跟住我今日就嚟教大家如何去做呢個公式啦。你嘅揸法呢，要同平時你咁樣揸嘅唔同啦，你要咁樣揸。呢個左手係正常，右手就睇住隻手要喺呢度。隻右手嘅大拇指要放喺呢度，跟住右手嘅中指要放喺後面呢度，跟住形成咁樣嘅狀態，跟住就做右手上，跟住呢就係好多人呢會咁樣做，下一步會咁樣做。不過呢，正常呢唔用呢個左手嘅食指去搞佢嘅，我哋會咁樣成隻手腕轉過嚟，跟住呢個左手食指撥動 S 層，跟住再右手手腕轉到跟住就係咁樣嘅情況，跟住再用無名指撥動 S 層撥翻上嚟，跟住再係成隻右手手腕喐，跟住再上，就可以完成呢個螺旋丸嘅公式啦。你睇，跟住呢咁樣，因為你做完一次之後呢會咁樣噶嘛，你呢只要再做2次就可以還原呢個模方。不過呢，如果你係咁樣嘅情況，你遇到咁樣嘅情況嘅話呢，你可以直接做CFOP 入面嗰個正常嘅公式啦。不過呢，就係你遇到咁樣嘅情況呢，唔用CFOP 入面嗰個正常嘅公式會快啲。用螺旋丸嘅公式會快啲啦，跟住用 CFOP 入面嘅公式會慢啲嘅。呢個係我個人評測嘅。下期再見，拜拜。